我睇下，直情係揾地產公司睇，因為地產公司嗯，門路多嘛快啊嘛。咁嗱，係。嗰個就係10加1嘅，就有段時間突然間係咁樣電話多咗好多，你記唔記得啊？就你又唔好忘記喎，我哋有間公司仔咧，嗰個做地產代理咧喺曼城咧，有一次我哋個同事咪話啦講，喂，突然間呢排好多人點講啊？唔託朋友去睇屋，以前係好興噶嘛，託朋友睇屋咁慢慢啊，嚟啊嘛。佢突然間咧話冇租咗先，租咗先，打電話嚟話喂，我唔使朋友睇啊，直情係揾地產公司睇，因為地產公司嗯，門路多啊嘛，快啊嘛。咁嗱係。嗰個就係10加1嘅，就有段時間突然間係咁樣電話多咗好多，你記唔記得啊？我記得，有我記得。個同事嘅打電話嚟，咁所以嗱呢個某個程度上面咧，你話冇影響咧，亦都唔係嘅，佢就係真係有啲人嗯咧急一急。我會唔會蝕底咧？香港人係啊，唔會怕蝕底啊嘛。佢有你冇嗯。你咧，霸咗個位先咁。呢個我諗都有可能，可能係有啲人咧，我先頭佢可能就以為係暑假，好多人要趕過嚟讀書，所以呢方啊，面嘅需求就大。咁再加嗯埋你講嘅因素都係有啲嘢。咁而家過咗個暑嗯，假啦，咁會唔會個情況冇咁犀利咧？我唔知啊。咁就係啊，OK。咁啊，啊，睇下慢慢再睇啦。不過咧就係啦。我知啊，係啊，我點樣知咧？我去踢波啊嘛，其實嗯，我就成日問啲人有冇新嚟嘅啦，有啊，係咯。兩個。而家都係哦，陸陸續續咯，不過冇咁多，就陸陸續續咧，有啲人咧就係嚟緊嘅嗰啲。嗱，係而家嘅跡象少啲咩咧？少多咗啲嘅冇細路仔，有細路仔可能哦，為咗就係教育啦，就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，係啊。嚟咗啦。而家有啲後生啲嘅咧，可能香港嗰個就業情況咧，又即係我講一般，即係勞工嗰啲啊，叫做唔係話好高職位嗰啲咧，因為失業率都比較高啊。咁呢啲後生係啊，仔咧，係啊。咁佢如果有醫親又好，或者啱啱好係97之前出世嘅咧，咁佢都可能會諗下。佢可能嗯，會我 spend 1年時間嚟試下先咯。有啲人話呢啲係免費噶嘛，咁啊係。咁我嚟到我當玩1年，我哋儲咗啲積蓄嘅，我玩1年做下嘢玩下，做下嘢玩下，玩1兩年唔得咪再有即係有啲咁嘅人嘅諗法咯。同呢埋而家你個照老友多咗啊，你明唔明白？啲老係係。友咧，佢啲老友去咗邊度住啊？即係朋友太多咧，你就唔使話要住酒店啦，去玩3個月2個月都仲得啊！呢個我又有少少同意喎，因為嗯我都識一啲朋友啊，年青嗰啲都話都呢排話啲揾做即係揾嘢做好困難啊，甚至有啲直嗯情係失業咗成年嘅咁樣。咁嗯。所以你都講得啱嘅。咁既然係英國都係難揾嘢做，咁香港又唔見得容易喎。咁不如試下過去英國度碰下運氣，咁可能都真係多咗呢啲人嘅。係啊，啊，因為佢同樣難揾嘢做咧，咁佢起碼就要走去做個咖啡店啊咁佢都有十幾磅啊嘛，十11磅啊，咁變咗嗰個最低工資咧都比較好啲啦。咁同埋而家，所以香港希望香港政府啦可以照顧下我哋香港人啦，唔好俾咁多外係勞啦，等佢哋嗰啲即係揾食嘅可以即係舒服啲咯，唔使咁慘啊，係啊。